Rover 1周年快樂！我哋呢一年叫做即係帶到我哋幾首作品俾大家聽啦。咁希望即係之後都越嚟越多大家中意嘅作品啦，同埋希望大家繼續撐我哋啦。加油，大家加油！加油，希望加油！咁我就再講多少少啦。即係過去一年，我覺得我哋4個係唔容易嘅，即係包括大家在座嘅咁多位都，即係睇到我哋都係過完新年之後，相信係會條路係更加難行咯。希望大家嘅初心唔好變咯，繼續用一個最真摯嘅心去同每一位 fans 去表演傾偈，繼續陪住我哋一路漫遊啦。1年前嘅自己冇諗過會去到呢一步啦，好多謝你哋支持。希望你哋話到俾人聽，支持 Rover 係一件驕傲嘅事。好老土啦，雖然但係都真係好開心啦。本身啱啱造星之前都好想有個出道嘅機會，可以俾到自己嘅作品同人聽。咁啊，今年啱啱開始咗啦，踏出自己第一步。老實講係有啲唔適應嘅，即係始終轉咗一個生活嘅環境。但係我覺得即係令我堅持到嘅落去嘅就係在座咁多位啦。係因為你哋有每一次嚟睇我哋嘅 show 啦，每一次 share 我哋嘅作品，令到我哋覺得我哋嘅作品係有人認同嘅，咁我就覺得已經好足夠啦。咁所以嚟緊我哋都會繼續用翻呢份嘅感恩啦，然後去繼續做多啲唔同嘅作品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尋日就喺台灣翻嚟嘅，我哋就拍我哋新歌嘅 MV 啦。3月12號會出，成個。